多謝教授啊！一連7集咧，同我哋好深入去講解翻咧，即係點樣去評估呢個 ADHD 同埋去了解佢嘅由來啦。咁啊，現在咧就教授你同我哋分享下你咁多年嘅臨床經驗咧，你發現咗有一種社會心理嘅詮釋同埋一種治療嘅一個方法喎。係啊，即係頭先所講有幾樣嘢咧，希望大家我唔記得啦，就話其實係成個多動症咧，有時係個現象，有時係個症狀，但係咪異常咧？其實係一個好強嘅爭論。咁而家我哋就唔係去講個現象，因為個現象咧係好正常，個個人都有。係。咁所以睇完嗰紮，無論阿 Richard Shaw 大師所講嘅嘢啦，又或者個症狀之後，你發覺我都會有喎，或者我對住個老婆會有，對住老細會有。希望大家唔好驚啊！你唔使食利他力，你正常，呢個係現象。但係假如呢啲現象係持續好耐咧，咁可能我哋要留意下，即係你作嘔一次就冇乜所謂啫，但係長期作嘔真係身體有啲事。係啦。咁我哋唔去考慮一啲身體嘅症狀，例如濕疹啊，例如係牛皮癬啊，例如係缺鐵啊、過敏嗰啲，我哋唔考慮。我哋而家淨係講社會心理因素。咁喺我臨床裏邊咧，我係睇到好多社會心理因素咧係有關係嘅。咁我簡單去歸納。咁如果第日有資源或者有機會再同大家可能每種因素有一隻個案同埋係點做，俾大家再詳細參詳啦。喺臨床方面，我真係見到有好多唔同嘅症狀，其中一種咧就係同老師溝通嘅問題。咁我記得有個案咧係佢教數學嘅老師咧，可能係太集中精神計數啦。其實同學生嗰個交往唔好嘅，佢係習慣喺背後寫黑板嗰隻啦嚇。咁你知啦，啲學生咧，尤其是啲 brain 低啲嘅學校咧，其實好活躍噶嘛。咁個老師寫黑板寫到入晒神，班小朋友咪喺度後邊做啲好刺激嘅嘢咯。咁最刺激咧就個老師一轉翻嚟，要將做緊嘅嘢全部收埋，嗰下嗰啲多巴胺會分泌好多噶嘛。咁其中一個同學仔咧係其實都幾頑皮嘅，咁成日係搞好多嘢啦嚇。咁頑皮得嚟又聰明喎，咁所以每一次個老師要捉佢犯錯嘅時候咧，佢就刻意問一條問題去留難個老師。咁又俾佢留難到嘅，因為佢知佢啲死穴啊嘛。咁自此之後咧，就兩個好唔啱眼，好唔啱眼之後咧，就駁嘴駁舌啦。自然個老師亦都唔係好熟佢啦，就成日鬧佢咯。大家好個衝突。咁上真堂嘅時候就瞌眼瞓啦，上真堂嗰時冇帶功課啊。咁由於整體上係咁咧，數學成績梗係下降啦。咁數學成績下降咧，呢個初中生。咁你唔係淨係數學嗰科有影響噶嘛 ，physics 都要數學噶嘛 ，chem 又要數學噶嘛，啱唔啱啊？咁幾科都有影響咯，幾科有影響之後就打擊咗個小朋友嘅自信咧，開始有學習障礙，咁從此就俾人去標籤成為 ADHD。呢個真係溝通問題引起嘅喎，咁更加有趣咧，就轉咗班，升咗班之後咧，不過呢個都好慘，因為幾科唔合格咧，逼住留可憐。讀咗2次中，升中3時啱啱有個好好嘅班主任咧，你就發覺佢呢啲情況冇晒。咁第二咧，同老師性格上有矛盾同衝突啦。咁同溝通有咩唔同咧？性格真係有啲老師咧，其實係衝動啲，中意鬧嘅。係即係我叫呢啲係直率嘅老師啦。咁如果撞在個直率嘅同學，咪嗌交咯，啱唔啱啊？又或者有啲老師係好靜嘅，同學生好傾偈嘅。咁撞着個又好靜嘅學生咧，或者有少少自閉學生咧，唔係自然學習裏邊咧，好似脫晒節。咁呢啲個案我哋見幾多嘅。咁特別有啲情況我哋見到咧，一個好惡或者好嚴格嘅訓導主任咧，經過管轄下咧，1年裏邊咧，我親眼睇見咧，係俾佢標籤個學生成為多動症超過20個。咁亦都有啲咧係頭先講咗咧，係老師對其他學生嘅成績好過佢，
係產生一啲摩擦啦。我哋有句説話叫做小事了了，大未必佳啊嘛。啊，你而家咁叻，你大咗未必一定叻㗎。咁於是就好多衝突啊。咁亦都有啲咧學生情緒好波動。咁當然啦，學生情緒波動唔一定係教學問題啦，嚇好多時係戀愛嘅問題啊、屋企嘅問題啊、俾人虐待嘅問題啊。咁自然上堂係又或者好多 case 我見過係同學俾同學欺凌。咁成班同學又坐喺隔離，咁於是你知被欺凌嗰啲人咧唔會放過佢啊嘛，上堂都會欺凌佢。到老師主持正義嘅時候咧，嗰班人全部唔見晒人，或者欺凌嗰啲手段好似冇咗。咁激動底下咧，上堂自然唔專心啦。呢啲係情緒波動引起，亦都有好多咧係親密關係，好似家庭嘅創傷糾紛啊，家庭裏邊有離異啊，都會導致個小朋友係開心。當然啦，亦都係成長嘅創傷啦。咁所以大家睇咧，其實真係好多社會心理因素導致 ADHD。而嚴格嚟講咧 ，ADHD 喺呢啲位置裏邊好清楚講係正常，或者甚至人人經歷呢啲咧都會有呢啲現象。我哋就唔可以話一種現象。咁所以真係要做呢啲學生咧，我哋又要記住，我哋唔係做佢 ADHD 嘅症狀，係要做佢背後嘅原因。要做成個人、成個環境，自然呢啲症狀啊，成個思維係要咁樣去理解嘅。咁喺呢種體會底下咧，我哋後尾就同一班嘅工作人員啦，做咗200-300個呢啲個案之後咧，就總結咗一個咧係社會心理嘅模式，為咗大家易記咧，我哋就叫做 UCLA。U 係代表咩咧 ？U 係代表 understanding 啦。咁我哋要記住咧，係我哋去理解多動症有個深層嘅理解，特別係3樣嘢：情緒同性格溝通，同埋咧跟住係親密關係同創傷。呢3樣嘢係好緊要嘅。首先有個好嘅理解。好啦，理解咗之後咧，好多學生，尤其是多動症嘅學生，因為俾人標籤得好緊要啦。好多人唔理解佢啦，逼佢食藥啦。其實其他人行埋佢嘅時候咧，佢好多時都會推開防護罩。咁所以要陪佢唔容易咯，就有時要坐喺佢隔離啊，同佢慢慢傾偈啊。但係千祈唔好話你今日冇食藥喎咁你係多動症喎咁唔該你坐低靜啲啦咁嗱，呢啲冇用嘅咁你要真係陪佢傾偈啊。又或者咧，大部分多動症學生咧，一同佢打機，一啲多動症。陪佢一齊玩。又或者中學生好有趣喎，呢個男仔多動症咧，揾啲靚女陪佢，乜嘢多動都冇晒。咁所以其實係陪伴啦、溝通啦，同埋同佢相交咧係好緊要嘅。即係你一定要嚟到去同佢建立關係、建立信心。咁其實唔係多動症啦，我諗所有青少年或者兒童嘅個案或者問題咧，其實背後都需要人陪同關心。咁有咗呢步之後咧，就大部分多動症嘅朋友咧，其實由於多動症俾人 label 得好緊要啦，課程又唔配合啦，又或者成績唔太好咧，其實生活同埋習慣同埋學習裏邊咧係幾混亂嘅，冇組織嘅。好多時喺多動症裏邊咧，我哋見到好多個案啦真係做得好咧，其實唔係父母喎，又唔係老師喎。係一個咧，係學校裏邊啲高班同學，我哋叫做學長或者叫 mentor。又或者咧，有啲補習老師好有心機喺補習或者同佢一齊嘅時候咧，係好多陪同啦，好多溝通啦，同佢玩得好開心啦。咁跟住大家知咧，小朋友同你熟咗之後咧，就會跟住你噶嘛。咁於是就教佢一啲規律性嘅生活啦，又或者話俾佢聽咧係點樣讀書先係好嘅方法啦，又或者同佢有啲課程預習啦。咁通常關係一建立咗咧，啲小朋友就聽你話咁所以嗰個係一個好帶領嘅作用咯。帶領作用裏邊咧，好多時係我哋成日記住咧，真正嘅學習咧係喺遊戲或者喺一個好有興趣嘅底下學習咧先得咯。咁尤其是一啲補習老師係教佢自學嗰樣嘢先最緊要。咁跟住做咗之後咧，佢成個學習同埋
學習氣氛好咗啦，同人交往好咗啦，自然咧佢同父母啊、同老師中間個關係好咗。咁當然咧，最後如果由於係親密關係或者係成長創傷導致嗰啲個案咧，其實喺親密關係同埋成長創傷裏邊咧，要做進一層嘅深層治療啊。咁嗰啲就係有排講啦，嗰啲係另一個題目。咁我哋見過咁樣做成功嘅個案都唔少。我都好認同啊！即係阿教授頭先，即係你從呢個即係社會心理方面，去讓我哋更加人性化去理解一個我哋被即係懷疑判斷係一個叫 ADHD 症狀嘅一個學生或者青少年嘅問題喺度。咁頭先所講，我哋要有一個比較耐性啦、深層嘅陪伴啦、關心啦，咁先至可以即係起咗一個即係令到佢哋一個行為上嘅改變，再唔係被標籤為一種多動嘅一啲即係行為嘅問題啦。我覺得要衡量一點咧，嗱，成個8集裏邊，希望大家唔好最後俾我有個標籤啊！葉教授咧覺得多動症唔存在，葉教授覺得唔需要食藥，葉教授咧覺得就咁同佢傾下偈㗎啦。我哋唔係講緊呢啲嘢，我哋講緊咧個真相係啲乜嘢嚇。咁我哋講緊多動症咧係有可能係個異常，但係同時都有可能係個症狀嚇。我哋講緊嗰啲藥有某種嘅效益，但係同時亦都有好重或者被忽視嘅副作用。我哋講緊用藥嘅時候咧，係唔應該排除社會心理治療。我哋講緊咧喺心理治療裏邊咧，唔係淨係識得機能分離，因為所有嘅個案，小朋友成長個案咧，同親密關係、同家庭嘅變異、同創傷有好大關係。咁所以社會心理治療裏邊亦都應該包括親密關係嚇，同埋呢班小朋友咧係一定要好有耐性，慢慢先可以接觸到。我哋唔係講緊多動症嘅診斷係完全錯，我哋講緊多動症嘅診斷要好小心進行。咁即係成個8集，希望我哋用個好嚴肅、好多面向同埋根據翻相關嘅研究嘅結果，或者一啲好有經驗，例如 Richard Shaw 裏面提出嘅觀點，我哋重新去檢視自己對多動症嘅認識、治療，同埋對家長應該有嘅資訊。我哋講緊，唔該大家係認認真真咁做呢樣嘢。就希望大家留意，如果第日有機會咧，再同大家講講多動症喺呢幾種唔同狀態形成嘅多動症咧，究竟喺個治療嘅過程裏面有啲乜嘢？好多謝大家有耐性睇晒呢8集嚇。係各位觀眾朋友，如果你想進一步有相關嘅諮詢咧，都歡迎你哋咧致電我哋嘅中心嘅辦公電話23448989，同我哋社工聯絡。多謝。